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六六睇樓 channel，我係主持人 Ivan。今日 Ivan 啦嚟到我哋中山嘅市中心啦，南區呢一邊啦，大家睇一個豪宅屋苑啦。點解話講係豪宅咧？因為 Ivan 咧都係聽呢邊嘅現場 sales 話嘅，咁佢呢邊話咧係成個片嘅豪宅標關啦，並且佢裝修標準咧係用咗5000蚊一平方嘅，就係我哋呢一個遠洋天住㗎。咁唔知大家有冇了解呢個啦？咁我哋神灣嘅遠洋繁花里咧，都係出自呢一個發展商嘅手筆嘅。所以 Ivan 聽到佢呢一個屋苑咧，豪宅又用5000蚊一個裝修標準，所以決定啦嚟睇下佢係咩 quality 啦。咁其實咧，佢呢個屋苑咧唔係話我哋市面上依家最火爆嘅咩四代宅啊，或者係新區產品啊。咁佢係按照以前嘅舊產品嚟嘅，但係佢個互認得貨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啊。咁 Ivan 咧依家身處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小區下沉式園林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下成個園林嚟講咧，就唔係話好大嘅。咁有配咗我哋呢個私宴廳、健身房，有我哋呢一啲日卡酒一啲飲 coffee 嘅地方啦。咁佢係冇帶我哋呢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嘅，咁就有配咗我哋呢一個露天泳池啦。咁佢呢邊話佢一個裝修品質咧係話直接對標我哋呢個珠海嘅中海環宇天下呢個發展商嘅。咁我唔知呢個發展商佢有咩自信啦，所以我哋今日就嚟睇翻呢一個片啦。咁其實咧，園林咧係俾唔到我太大一個亮點啦，即係佢對比翻我哋呢一個隔離食期嘅奇觀悅來咧，我覺得奇觀悅來嘅園林會比呢邊靚啫。可能睇得嘅新嘢，即係人係咁噶啦，貪新厭舊啊嘛。再睇翻呢一種舊嘅產品嚟講咧，就冇太大嘅吸引之處啦。咁點解嚟睇呢個院？因為佢價錢會稍微平啲啦，16000到18000蚊嘅單價咧，又話用5000蚊嘅一個裝修咧，即係我都想睇下佢到底5000蚊裝咗喺邊度啊 ？OK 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其實咧佢整體一個周邊環境啊，成個小區園林嚟講咧，唔算話好豪華、好靚仔，因為佢屬於南區。南區嚟講嘅配套會比較成熟啦，周邊行街食飯睇戲咧，亦都係唔使擔心嘅。包括屋苑咧係有自己嘅業主巴士直達翻到香港太子、荃灣以及我哋一個各個地方啦，80蚊嘅票價就可以直達翻香港噶啦，所以出行會非常之方便。OK 啦，咁我哋依家就廢話唔多講，我哋直接去片。Ivan 咧就上到嚟我哋一棟實體示範單位啦，呢邊係32層高，2梯3個，亦都係專梯入戶一個 design 嚟㗎。咁同樣係有翻呢個電梯位啦。咁我哋依家首先睇嘅咧就係142平方嘅5房。大家有冇聽就話142做5房？當然啦，佢唔係話雙套間。入嚟子母門一個交標。咁我哋可以睇翻成個示範單位一個裝潢咧，係會比較華麗啦。首先呢度一間房佢就駁通咗，做咗一個書房啦。咁好明顯嘅，佢一個空間嚟講，我哋擺4到5尺嘅床咧，亦都係完全冇問題啊。咁再對過嚟咁就仲有一間房。咁佢呢一種 design 嚟講咧，喺成個珠海中山嚟講都比較少嘅，一入門就有2間房嘅。即係頂籠咧，即係好多樓盤都係入門有一間房或者有個套間咁，佢2間房啊嘛。咁佢證明到佢一個實用率嚟講都還算可以嘅。咁佢呢一個戶型咧係南北通雙騎樓嘅。首先我哋可以睇翻佢呢一個客廳。咁客廳個空間效果咧，俾到我哋嘅感覺咧係完全係唔同晒嘅。開間夠闊啦，再做埋一個風窗之後嘅效果啦，俾到我哋非常之舒服咧。咁個缺點係咩咧？缺點個 view 咧就冇噶啦，咁就比較麻麻地啦。畢竟你買到用成16000蚊左右嘅單價去買呢一個單位，竟係無景嘅。當然啦。就睇翻自己點樣斷捨離啦，因為呢個屋苑嘅 location 咧係非常之好嘅，配套咧完全唔使擔心，都係完整嘅啦，就唔係話畫餅叫你等啊，無需等待嘛呢度。再睇翻我哋呢一個飯廳同埋呢一個廚房個空間嚟講咧，當然呢個賭台咧就唔係交標嚟嘅，咁成個廚房空間咧亦都比較闊啦，咁有預留咗我哋個雙門雪櫃位置啦。包括我哋飯廳側邊咧，仲有我哋呢一個生活露台咧，就睇翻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嘅。OK，咁其實佢整體一個 design 嚟講咧，都還可以啊，做到5房。咁我哋過嚟睇下，佢呢一間咧就係次臥嚟。咁我哋可以見到依家太陽一個光線曬正入嚟咧，亦都係可以嘅。
呢個係衛生間。乾濕分離啦，洗手盆做咗喺側邊，入邊一個淋浴空間嚟講咧，可以入去睇睇，就都係嗰句啦，入邊冇做到壁龕位置啦，就放嘢嘅位置少咗。咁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嘅一個裝潢嚟講，就係5房做成4房嘅，因為佢將呢間房做咗我哋一個獨立嘅衣帽間。係啦，所以成個主人房空間會比較大，包括我哋一個淋浴區啦，呢一邊可以見到啦，成個裝潢嚟講都係唔錯嘅。咁呢一邊可以見到呢一個空間效果南北通嘅。呢邊放張按摩梳化、懶人椅都係冇問題嘅。咁整體嚟講咧，佢一個間隔亦都係唔錯，就係嗰句啦，冇景體就比較差啲。咁整體嚟講咧，我哋就見仁見智啦。咁我哋睇嘅話會稍微快啲。咁因為其實咧，佢呢種唔係話市面上所謂嘅4代側咧，就冇太大一個亮點啦。所以我哋依家跟住鏡頭咧，去睇翻我哋細少少個戶型啦，就116平方嘅。咁對面呢個咧都係142平方嘅，我哋就唔睇啦，我哋睇翻細少少啦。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啦，同樣佢係呢邊電梯一出嚟，呢一塊區域咧就係我哋呢戶型間去使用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17平方嘅單位嚟嘅，4房2廳2衛嘅。咁佢一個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同樣佢呢個都係做咗子母門一個交標啦，係咪啊？咁我哋睇翻佢呢邊嘅裝潢發展商話號稱5000蚊嘅1平方嘅，咁我唔知佢5000蚊用咗喺邊度啊？大家幫我哋去睇睇到底邊度值5000蚊？首先一入門咧，呢度就係廚房啦。我哋可以見到佢入邊嘅歐派定制嘅方太3件套。佢呢邊咧號稱係我哋南區嘅豪宅咧，你送個消毒玩具俾你咋，各位觀眾朋友，冇洗碗機嘅，烤箱烤爐都冇啊！呢位所謂嘅豪宅，唔知豪喺邊度啊？有魚柳箱同雪櫃位啦咁呢個星盤水龍頭咧，佢係日本嘅唔係美國嘅MON品牌。呢個係傳統嘅飛機戶型4.3米嘅一個餐客廳開間，天花吊頂。呢個中央空調咧係美國日本東芝嘅品牌，講錯咗。OK， 唔好意思啊。呢個電視背景牆咧，亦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呢個係岩板。咁我哋再睇翻呢啲休息區先。呢度呢啲房啦，亦都係比較市正嘅空間嚟講，呢個係以陽台佈件而成嘅。呢個係主人房套間嚟嘅，可以睇翻成個裝潢主人房，都係嗰句啦，係啦。咁我哋可以睇翻佢一個套間嘅設計，入邊呢都係交標嚟嘅啦。咁有一講一啦，呢個單位咧冇景體，並且咧哇唔係啊嘛，近住呢條臭水溝添啊！唔知會唔會臭啊？咁又好麻煩，如果臭嘅話。並且呢個係比較近呢個高架橋，所以咧佢一個日後塞車並且近住主幹道係比較塞車嘅呢個路段，係啦。咁我哋就睇翻其他嘅一個房間。咁呢邊仲有2間房嘅。我哋可以鏡頭去睇下，佢一個間隔其實係可以嘅。佢每一間房都係冇飄窗嘅，所以咧佢使用嘅一個空間會比較大。我哋可以見到衞生間，並且到嚟呢一間次臥咧係方正嘅。話一打開窗之後，出邊啲車嚟車往嘅聲音就非常之大啦。下邊係快速路，上面係高速路，2條快線高速。你想唔嘈都難啊！16000蚊嘅單價買呢啲橋口位，同埋近住呢個河涌。都有得你有得你煩噶啦，各位觀眾朋友。OK 啦，咁佢呢一個屋苑嘅優勢咧就係配套齊全。屋苑有巴士翻香港。咁我哋依家跟住去翻另外一棟，睇翻另一個面積。Let's go。而家就係我哋2棟嘅3樓咁2梯3房嘅一個 design 啦，咁同樣佢都係一個專梯遊湖嘅設計啦。咁佢成棟樓咧一共就得2個 size 嘅，116同埋我哋呢一個142平方嘅專梯入戶呢一個電梯口。好多觀眾朋友都會比較中意噶啦，因為好多朋友話：哎呀，大陸樓呢邊一出嚟門口好似冇我哋位置去擺放鞋櫃嘅係嘛？咁呢啲就有啦。
咁我哋又嚟睇翻子母門一個交標啦。哇！咁入嚟咧，首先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收納鞋櫃嘅位置啦。咁成個儲物空間亦都係比較充足㗎啦。咁再對過嚟，咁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係廚房，呢個係深 U 型嘅一個設計啦。咁佢成個空間動線咧，亦都係比較闊綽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呢一啲嘅交標裝潢嚟講咧，都係差唔多嘅。咁最大嘅亮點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餐客廳係咪光線好猛咧？依家下晝大概係3點零鐘嘅時間啦，南北通就冇雙騎樓，但係佢勝在呢個廳真係夠晒光猛啊！飯廳係夠闊啦，客廳係夠闊咁佢又做埋封窗之後嘅效果。咁佢兩邊咧，你可以坐嗰邊 hea 下飲嘢咁睇下園林景觀啦，或者係點樣啦，睇翻自己嘅需求啦。咁依家就可能有啲少少嘅西曬啦，或者坐喺呢邊，按照翻我哋呢一個示範單位咁樣去做啦。坐喺呢邊，哇！佢呢種間隔都係第一次見喎，即係佢兩邊嘅呢一種通透性。再嚟睇翻房間啦，咁其實可以見到嘅房間嘅話，呢個次臥咧，亦都係比較大、比較闊落嘅，比較放到 king size 床啦。咁呢間房哇〜係 LDKG 嘅一個即係270度嘅曲尺窗，光線都比較猛。再嚟睇翻呢個衞生間，咁佢呢一個咧係一個4房嘅 design 嚟嘅，咁就冇我哋一個一棟嗰邊142咁實用啦。但係佢呢度嘅話，佢光線會光猛好多同埋主人房啦。我哋可以睇埋佢係有 L 型嘅衣櫃啦，同埋我哋一個衞生間，其實佢整體嚟講咧冇太大一個區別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咁其實咧我哋睇完一棟啦，以及我哋2棟呢邊一個戶型嚟講咧，咁就見仁見智啦。咁其實咧呢個屋苑嚟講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佢 location 配套成熟，單價嚟講可能會比我哋呢一個奇觀悅來，甚至係我哋香山頌如純單價要低。所以大家買呢度咧，起碼配套係唔使等嘅，性價比高少少。翻香港方便，樓下有直通車啦。咁就睇翻自己點樣去選擇啦。始終咧舊嘅產品同新嘅4代宅產品係完全定義唔一樣嘅。OK 啦，引咗嘅觀眾朋友上方WhatsApp iPhone 或者係俾個 like 我OK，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